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天氣好好係咪啊？我聽到頭先我哋未開始崇拜嗰時咧，我聽到個個都好似好開心咁啊！個天氣都可以影響我哋嘅心情啊！好開心啊！就見到大家翻嚟教會一齊嘅崇拜，讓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用感恩嘅心獻上我哋嘅讚美。如果你方便嘅話，我邀請你起立，讓我哋一齊讀一段嘅聖經，喺詩篇145篇。經文分別喺1至3節同埋10至13節，我哋一齊讀好嗎？我的神，我的王啊，我要尊崇你，我要永永遠遠稱頌你的名，我要天天稱頌你，也要永永遠遠讚美你的名。耶和華本為大，該受大讚美，其辦法測度。耶和華，你一切所做的都要稱謝你，你的聖民也要稱頌你，傳說你國的榮耀，談論你的大能，好叫世人知道你大能的作為，並你國度威嚴的榮耀。你的國是永遠的國，你執掌的權柄傳到萬代。上主，天軍齊聲頌揚，能力與尊貴並權柄，基督堪當敬仰。歌聲高高嘹亮，千秋宇宙迴響，萬眾歡呼響遍全地，擁戴基督為王。頭流盡了寶血作贖價，赦罪恩典豐厚，基督尊貴崇高，應當代罪羊羔，萬主之主當配傳頌，千世萬代無窮。上主，普世同心歡喜，成就救恩計劃完美，基督早已得勝，主恩豐富無比，犧牲為罪人死，萬主之主相賜永生，今享新生福氣，萬主之主當配傳頌，千世萬代無窮。今日係預苦期嘅第5日，喺過去幾日，我哋都思想到神嘅救恩同犧牲，求神開我哋嘅眼，打開我哋嘅心，讓我哋更加明白佢嘅心意。願我哋都能夠立志擺上，喺呢個充滿矛盾、衝突、是非顛倒嘅世代裏邊，傳揚耶穌，將福音傳開，讓神嘅話語改變呢個世代。睜開我眼，打開我心，明白你有多麼深愛我，請釋放我，去我前路，能讓我再有力榮耀你，請改變我，謙卑我心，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，心緊靠你，進你懷內，容
着你，你為我釘身受死，抹去我的污穢，你是我神，是我王，我心欣慰。我為你張開我口，向世界高聲唱，竭力讚揚，願永存你大愛。展開我眼，打開我心，明白你有多麼深愛我，請釋放我，去我前淚，能讓我再有力榮耀你，請改變我，謙卑我心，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，心緊靠你，終你懷內，又讓我永貼緊隨着你。你為我釘身受死，抹去我的污穢，你是我神，是我王，我心欣慰。我為你張開我口，向世界高聲唱，竭力讚揚，願永存你大愛。我為你舉起兩手，永遠高舉你，讚頌我神，頌我王，我心所愛。我為你傾出我心，撇棄世間貪愛，放下軟弱，願獻情作活祭。你是我神，你是我王，到永遠，永頌我神，竭力讚揚，敬拜你。曾擺上傾出大愛，曾捨棄已被擘開，曾擔起痛楚，十架路甘心走過，崇高主愛因心似海，能相愛皆因被愛，能勝過要被拆改，能穿起舊人，踏上基督的足印，延伸主愛中入人海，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，願我謙卑作你僕人，存着敬畏去侍奉神，全是你恩典覆蓋，每步亮明燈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，願鴿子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能相愛皆因被愛，能勝過要被拆改，能穿起舊人，踏上基督
足印，願生主愛進入人口，立志今擺上，傳揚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，讓我謙卑作你僕人，存着敬畏去侍奉神，全是你恩典覆蓋每幅亮明燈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，願鴿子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，願鴿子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請坐。弟兄姊妹早晨，好感恩咧喺主日崇拜能夠見到各位。春天已經來臨，預苦期 Lent 呢個意思其實有春天嘅味道。其實我哋呢個嘅教會嘅傳統就要讓我哋喺春天呢個時節裏邊，萬物復甦嘅時間裏邊紀念我哋嘅上主。當我哋想到所有嘅生命能夠重新再一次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係神嘅保守同埋恩典。所以我哋滿心感恩，讓我哋喺預苦期裏邊沉浸喺主嘅愛嘅裏邊。但喺教會裏邊咧，我哋再一次歡迎弟兄姊妹一同喺神嘅面前一同聚會。有啲咧就啱啱喺唔同嘅地方翻嚟，又有新朋友喺我哋嘅當中。但係我今日要為到教會禱告，特別想到教會係神嘅家。你隔離嗰啲係你家人嚟喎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嗰啲係你兄弟嚟嘅。啲人就話咧，黑社會咧就叫做兄弟，教會咧就叫弟兄嚇，係咪咁啊？咁但係嗰啲係你兄弟姊妹，讓我哋彼此歡迎我哋周圍嘅人。如果你識佢嘅時候，同佢握握手，我哋歡迎你今日嚟到教會嘅當中。讓我哋教會真係有一個家嘅感覺，嚟到時候係溫暖嘅，能夠咧彼此歡迎嘅。好，我哋同心低頭祈禱。天父，你喺聖經裏邊提醒我哋，你話這家係永生神嘅同埋根基，所以我哋喺度為你哋家向你禱告，求主賜俾我哋有溫暖嘅家。我哋睇教會係我哋屬靈嗰個家，我哋能夠彼此支持，一同嘅敬拜，讓神嘅愛就喺我哋嘅當中。但係主啊，你又提醒我哋話呢個教會係真理嘅柱石同埋根基，所以我哋為咗教會成為柱石向你禱告，讓我哋站立得穩，堅固嘅喺地上去見證你嘅名字，唔怕異端邪說嘅攻擊，唔怕撒旦用各樣嘅詭計嚟破壞教會。主啊，讓你嘅教會堅如磐石，屹立喺世上。求主亦都幫助我哋成為真理嘅根基。因為呢個世界唔再教會唔講真理，我哋唔知道喺邊度揾到真理。所以求主讓教會能夠傳揚你嘅真理，讓人能夠明白聖經、明白福音。我哋為到每一個今日能夠同心喺你面前聚會，仰望主，求主保守我哋嘅家庭，保守我哋嘅工作，保守我哋嘅健康，甚至保守我哋嘅兒兒女女、子子孫孫。我哋將每一個人恭敬仰望主。但係使用我哋嘅同心禱告係奉耶提醒奉獻係基督徒嘅本分。我每一次希望都重複嗰句説話，聖經講佢話你個錢喺邊度，你個心就喺邊度。求主讓我哋透過奉獻嚟表達我哋對神嗰一個嘅侍奉嘅心。所以咧我哋有唔同嘅方法去奉獻啦，特別咧亦都能夠用網上二維碼嘅方法咧去
即係奉獻嘅，所以請大家特別嘅留意。好，今日咧我哋有戴牧師喺我哋當中分享神嘅説話，佢嗰一個題目係裝備自己建立基督嘅身體，經文係以弗所書4章11到16節。我哋今日CCUC 5個單位，無論係中文、廣東話、國語、英文、城南堂、城西堂咧，我哋都係講呢個信息。所以咧，我哋係好想預備各位弟兄姊妹預備裝備自己，特別咧下個禮拜6嘅即係上晝咧，我哋係會有嗰一個嘅即係工作坊嘅。所以如果你未報名咧，請你特別咧即係留意報名啦。讓我哋而家咧一同嚟讀出呢段嘅經文，喺以弗所書第4章11節至到第16節。揾到嘅時候，我係睇到嘅時候，唔係揾到。我哋一齊嚟讀出呢幾節經文。請讀：他所賜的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傳福音的，有牧師和教師，為要成全聖徒，各盡其職，建立基督的身體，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，認識神的兒子，得以長大成人，滿有基督長成的身量，使我們不再作小孩子，中了人的詭計和欺騙的法術，被一切異教之風搖動，飄來飄去，隨從各樣的異端。唯用愛心說誠實話，凡事長進，連於元首基督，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，百節各按各職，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幫助相助，便叫身體漸漸增長，在愛中建立自己。我哋恭敬將時間交俾大牧師。好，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啊！阿彭牧師嘅植入式廣告好勁喎，咁啊順便賣下廣告啊嘛。咁一陣都會講下嘅嚇。咁啊今日咧就唔講《使徒行傳》啦，正如阿彭牧師頭先介紹啦。咁啊今日因為咁多個堂會咧都係同一個主題。咁因為咧其實你如果睇你個週報都知啊，我哋咧每一年即係雖然大主題大家都知道嗬，去使萬民作我哋嘅門徒係咪啊？咁每個 section 咧，每個季咧都有啲唔同嘅小主題啊。咁啊今年咧其實最主要就係講整裝待發係咪啊？咁啊咩叫整裝待發？究竟整咗裝先待發定待咗發先整裝咧？嚇咁呢個問題咧，即係其實都留翻俾大家去諗啊。咁啊，即係過去呢3年我哋都係咁不斷係咁講。咁但係其實諗下咧，即係今日講裝備嗬。咁你冇裝備咧，出去都係幾難搞啊！即係都幾麻煩啊！我琴日咧有機會咧去參觀咗一場啲大學生嘅球賽啦嚇，就唔係我哋嘅女子組咁啊。咁其實你都睇到㗎，即係打比賽又好有嗰個感覺啊，係嘛？你有裝備幾多咧？你訓練幾多咧？出到嚟有幾多啊？咁當然啦，即係對於一隊只係組咗3個月嘅球隊，咁你唔可以期望好多，裝備唔夠，所以咧都慘敗都係應該係咪？咁我哋都試過，因為啊，咁如果上2個星期咧，大家有去到頭先即係阿彭牧師有提到，我哋上2個星期咧，教會培育2樓咧有一個叫事工傳播展覽啊，有冇睇到啊？係咪啊？即係將教會嘅需要咧話俾大家聽。其實我哋教會有好多個部門啦，有唔同嘅事工啦。其實你會去完就知啊，每個事工都缺人手咁滯啊，即係大家都需要好多人手參與啊、代禱啊嚇。但係好感謝主啊嚇，最後咧其實都有20幾位嘅弟兄姊妹咧都填咗一啲意願表啦嚇，咁希望侍奉參與。咁我記得我嚟嗰陣時咧，即係好多年前啦。但係我參加過一個全民皆兵啊，嗬！唔知大家嗰陣時，我諗好多弟兄姊妹都有參加全民皆兵啊嘛，係咪？全部都係兵，咁其實就唔使填表，應該個個都一齊做係咪？咁但係即係你都知啦，有時全民皆兵嘅意思咧，即係喺頭先阿彭牧師引用黑社會，咪香港黑社會嗰啲片啊最中意係咪？兄弟上咁啊點啊？啲兄弟真係上喎，咁我自己一個人就褪後咁係嘛？咁啊兄弟喺我後邊咁上，咁其實全民皆兵咧就唔係㗎嚇，即係兄弟同你一齊上喎。咁我唔知即係呢樣嘢咧，即係擺喺教會嘅事工，即係我哋都會唔會有啲嘢，我哋真係可以一齊上。甚至今日講緊裝備自己咧，咁啊引用嘅以弗所書呢段經文咧，其實帶出有幾個矛盾，我唔可以叫矛盾，有幾個對立面或者其實第一個咧就係係啦，
究竟以弗所書呢段講緊究竟係一個私人定係集體咧？我哋成日叫我哋成長嘅侍奉，究竟係關乎自己一個啊，定係話究竟我哋教會一個整體咧？去到第13、14節咧，其實講緊一個小孩啊嘛，唔好成日都聖經都叫我哋唔好成日像小孩，係咪啊？其實就係講緊一個究竟成唔成熟嘅問題喎。咁呢個可以拋翻俾弟兄姊妹睇喎。嗱，信咗主咁多年啊，或者有啲啱信嘅，甚至我知道有啲可能新朋友都未信主啊。嗬，其實就算你嚟到教會都係嘅。我哋究竟係一個開頭咧，我相信大家都唔係好成熟嘅，嗬，唔係好成熟，好多嘢都唔係好明啊嚇。即係所以有啲講聖經嗰啲啊，牧師啊你去啦，傳道你去啦，嗬。咁我唔明啊。咁但係其實我哋會唔會睇基督裏邊或者喺聖經裏邊咧？我哋都成長到一個階段，其實個個都開始去成熟咯，係咪啊？可以呢個問下自己，我喺神裏邊，或者我喺呢個信仰上邊嘅成熟程度去到邊度咧？第三個問題咧，其實帶出嚟都係一個究竟，其實講緊成日叫我哋去裝備自己啊，建立基督嘅身體。究竟一個係個人嘅成長問題啊，定係我哋教會整體地去成長嘅問題咧嚇？咁當然啦，其實引申落嚟就唔需要答咁多問題嘅，都係講緊關於咩叫教會嘅事工啦，係咪啊？點解我哋要參與咧？點解要全民皆兵？點解個個都要參與咧？好啦，咁啊最後個問題就係我哋要講到裝備自己，咁點裝備啊？即係打仗我哋知有盔甲嗰啲啦，咁作為一個信徒點樣去裝備咧？我哋首先睇下今日咧，其實嘅經文，我哋分開3個階段啦。其實教會咩叫教會嘅事工咧？或者咁其實當然11節講得好明係咪？呢啲所賜嘅有使徒、有先知、有傳福音、有牧師和教師。咁呢啲咧，我喺我年青嘅時候聽呢篇道咧，成日都講啊，教會有5重職事嘅嚇。5重職事咧就係有呢啲啦：使徒、有先知、有傳福音、有牧師、有教師。咁啊，使徒咧，如果真係用原文嚟睇咧，真係當時只係指耶穌嗰12個使徒係咪啊？最多加埋保羅咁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先知咧，今時今日仲有冇先知啊？咁啊，有人同你發一個預言啊，嗰個係先知嚟㗎聽日會好天啊，聽日會落雨，呢個先知嚟啊！其實睇 Apps 已經知咯，唔使先知。所謂先知係先人哋一步知道咁解啦嚇。不過喺哥林多前書佢都講緊係咪啊？其實佢話其實先知嘅其中一個職責係做咩啊？其實先知講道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記得同有啲青年人分享過，你有冇試過同人講道啊？或者係分享聖經啊？係咪？其實簡單嚟講，其實你同人分享聖經，同人哋講道，其實先知講道之能啊嘛。其實先知其中一個職責就係將神嘅話語去話俾人聽，係嘛？咁其實我諗啊，就算係傳福音啊嚇，咁牧師當然啦，喺新約裏邊咧，呢個第一即係好明顯咁講緊牧師好似一個職分咁。其實佢個用嘅字眼都係講緊一個牧羊人咁解，去牧養教會係咪？甚至教師。咁如果睇翻咧呢啲職分咧，其實我諗都其實幾多弟兄姊妹有喎。如果根據我喺度即係嘅 CCC 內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其實最重要其中第一樣嘢，究竟成個點解會有呢一紮嘢咧？點解會究竟講緊乜嘢咧？保羅寫以弗所書嗰陣時寫俾教會，究竟講緊乜嘢咧？其實好明顯咧，就係頭先我又聽到阿 Danny 咧大同埋阿馬牧師都有講係咪？其實我哋教會都係一家人嚟嘅，一個家人嚟嘅。其實就係講緊一個教會嘅。咁如果你去到以弗所書最前少少咧，去到第2章嗰陣時，佢已經講，佢話咧，或者我讀俾大家聽啊，我有幾節經文啊咁啊，佢以弗所書第2章19節嗰度去提到㗎。咁如果有大家有聖經可以翻去啊。佢話你哋這樣，你哋唔再做外人同埋客旅，係與聖徒同國，係神家裏嘅人。唔係我哋講嘅，原來聖經講係咪啊？我哋係神家裏嘅人嚟，係家人嚟㗎嘛。並且被建造喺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，有耶穌基督咧為自己為房角石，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，漸漸成為主嘅身體。你哋也靠他同被建造，成為神藉住聖靈居住嘅所在。原來喺以弗所書之前已經好強調，成本以弗所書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咧，就係教我哋點樣喺建立教會，點樣建立自己。
邊個係手咧？咁講得好清楚，基督就係我哋嘅手啊，仲係我哋嘅房角石。而佢成日強調咧，我哋今日講教會咧係一個家人咁解。喺第12節咧，佢話為要成全聖徒。咩叫成全聖徒咧？我咧用另外一個版本俾大家聽下，可能好啲。喺和修版裏邊講得好簡單，亦都好明顯咯。佢話咧為要裝備聖徒做侍奉嘅工作，建立基督嘅身體，係咪？唔需要任何解釋，你都明喎。其實就係要裝備你做咩啊？做侍奉嘅工作。就係我哋今日其實好簡單講嘅主題，去建立基督嘅身體。所以我哋咧，如果今日英文堂嘅咧，佢都係用嗰個字眼，係咪叫 equip？equip 即係立啲嘢上身喎，準備好你自己喎。我諗喺教會咧存在咧，即係其實弟兄姊妹咧一定有呢個即係侍奉嘅必要。侍奉嘅必要，因為我諗你想象一下咧，整個教會咁大嚇，我哋而家聚會人數咧都有200嘅，但係200零啦嚇。咁有時我記得我聽聞以前係去到哇好犀利㗎嘛，300-400㗎嘛，係咪？如果咁多個堂會加埋都有成幾800-900咁㗎嘛。咁啊嚟緊10月份咧，我哋有個堂叫110週年堂慶，大家會知道啊嗬。咁可能好多以前啊，就算退咗休牧師可能都請晒翻嚟。咁究竟有幾多人咧？我真係唔知啊。咁你會知道咧，其實咁多人咧，如果只係一小部分人去侍奉咧，咁多人咧，其實都幾吃力喎。即係想像下，你打籃球，你都冇可能又做又後衞，又做搶板，又助攻，乜都做晒你係咪？咁最慘就要做埋啦啦隊係咪？即係有時我哋即係我諗神職人員有時就係咁喎，即係有時好似都好多嘢要做喎，最慘要做埋啦啦隊喎有時啊！即係我哋要被鼓勵啦，同樣我哋都要去鼓勵弟兄姊妹。頭先我哋睇教即係一個敬拜咧幾好，即係我自己好感動啦嚇！即係每一次喺敬拜裏邊咧，用歌去帶我哋去到神嘅面前。啊，大家如果唔知即係點睇敬拜咧，你哋係敬拜嗰陣時係咪？我只係一個觀眾聽下，而家 Danny 唱得幾好係嘛？今日冇走音係咪？但其實如果你睇下個表演咁睇咧，咁好唔同啊！因為好似覺得我 disconnect， 即係我唔係參與喺其中。但係其實敬拜咧，雖然只係一個敬拜嘛，其實係成個家庭、成個教會去一齊參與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角色嘅。啊，你話我又冇彈琴，又冇彈吉他，冇揸咪，咁我點有角色啊？其實我哋嘅參與緊一齊敬拜，其實真係原來神就係俾我哋一個角色。就唔係坐喺度即係評論啊，唱得好冇啊嚇咁樣。咁啊，我記得即係我哋啱加入團嗰陣時係好笑，有啲即係我哋都有時問下啲團友有啲咩期望喎？你對呢個團契啊？我記得嗰陣時啲人個期望都有啲唔同喎。OK 啦嚇，即係嗰啲説話，你唔好以為啊，我好想返團契，我好想認識神多啲，我好想侍奉，冇㗎。係啊，我嚟睇下，好玩咪嚟下咯嚇。即係又未信主咁啊，睇下你哋玩咩咯？反正嗰個時間得閒咪嚟咯嗬。咁我最記得有印象咧，有個其中一個團友啦，佢講：其實我有咩期望咧？我想嚟圍觀嘅咋。哇，幾正！我話圍觀喎，即係咩叫圍觀啊？睇下你哋做乜咯，好簡單啫嘛。但係即係其實幾得意啊！我哋有時都會抱住咁嘅心態去教會啊，嗬，即係翹埋隻手咪睇下你哋做乜。好玩嘅咪參與下咯，唔好玩嘅即係早啲走咁啊！但係咧，我覺得咩叫成長咧？真係頭先我講咧，呢個團友佢話我嚟圍觀嗰個咧，佢今時今日咧喺團契裏邊係做得最多嘢。我唔知係咪神當時懲罰佢啊？係咪啊？啊，你講圍觀啊？我相信唔係嘅，係因為我哋睇住佢一路成長，一路成長嗰陣時候，佢覺得咧呢個係佢嘅團契。呢個係佢嘅家，呢個係神叫佢嘅侍奉工作，所以咧佢做得比任何人都多啊！咁啊，如果我上個禮拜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有嚟過嗰個上兩個禮拜咧有嚟嗰個事工傳播展覽咧，你會見到其實有唔同教會唔同嘅事工。我今日咧就唔會逐個講㗎，因為嚟過嗰啲好悶啊！嗬，我哋聽晒啦嚇，每個部門都講下佢一啲嘢事工。我今日反而想講一啲睇唔到嘅嘢啦。主日崇拜你大家都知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除咗台上啊，其實幕後仲有好多人啊，係嘛？甚至招待啊嗰啲啊，
咁我哋有差傳事工啦嚇，咁我哋有本地宣教事工啦嚇，包括咧嚟緊啦嚇，大家繼續努力祈禱啊！我哋有恩福之家會重開啦嚇，咁啊仲有啲青少年嘅事工啦，咁啊每次都有啲主日學添㗎嚇，大家都有去啦，今朝係咪？咁啊關懷事工咧嚇，教會好需要有一群人咧去關心一啲弟兄姊妹啊，亦都好想咧去接觸一啲即係家人啊、朋友啊，未聽過福音嘅，我哋都好想去關懷佢，甚至咧將福音傳俾佢啊，甚至咧我哋有兒童事工，係有培德中心啊，呢啲大家都知啊，或者你聽過嘅都聽過，但我想講咧，反而想講一啲咧，即係冇提到嘅。其實咧即係右上角有冇大家有冇參加團契咧？唔知嗬？啊團契咧，其實成為一個咧可以幫助到大家聯繫大家啦嚇，甚至裝備大家一個好嘅機會啊！即係琴晚我都有去呢個做約西亞團契係咪啊？咁樣嘅分享咧，其實好溫馨啊！大家知道大家係需要一啲開心嘅事分享，一啲難處啊，特別係一啲困難嘅嘢願意分享嗰陣時，我哋一齊可以彼此代禱。所以咧去到咧另外一個角落頭咧，就係呢個祈禱會啊！哦，大家有冇參加啊？其實咧，即係祈禱會係好緊要，好緊要。我自己覺得一間教會咧，即係算神學院啊，啲神學生都知啊，每一個禮拜咧都有一段時間咧係要嚟崇拜啊、禱告啊。咁其實呢個事工咧，好似唔係好顯眼咁啊！嚇，我哋嘅武器係咩啊？耷低頭祈禱喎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祈禱嘅對象係邊個？係神啊嘛，唔係我哋靠我哋真係做唔到啲乜嘢。但係就喺祈禱裏邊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可以經歷到好多神。咁另外咧，聽彭牧師講過好多次啊！我哋今年其中一個都係有家庭嘅，希望咧都去到即係無論係年青嘅家庭啊、年長嘅家庭啊，呢個咧係一個即係我相信係好多嘅根基嚟嘅嚇。即係我哋做得好個家庭咧，咁咧成個家庭咧有望咧去成長啦嚇，甚至咧可以成個家庭咧去發揮佢哋嘅影響力。咁啊，家庭嗰部分留翻阿彭牧師再講啦嚇。特別咧，我睇邊右手邊打住呔嗰咧，我哋其實有一個事工，大家知唔知？我哋有個車隊喎，雖然就冇呢度咁多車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都有啲弟兄姊妹默默做緊啲嘢嘅，即係會真係去接送啲有需要嘅人咧嚟到教會。咁啊，我知道咧，其實有啲弟兄咧好好啊，去到佢屋企咁樣接佢。但係我亦都知道有啲長者咧好低，我同有啲長者傾過係咪啊？唔好嘅，大家有中國人咧好客氣，唔好麻煩人咯，唔好麻煩人啦，我行到啦，搭到車啊，搭啦嚇。其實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呢個係大家弟兄姊妹嘅愛心啦嚇。我哋真係有啲弟兄姊妹真係願意去付出佢嘅時間，去付出佢架車唔係教會車嚟嘅，自己架車，願意咧去服侍大家。咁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咧，可以即係同嗰啲弟兄姊妹聯絡。我特別咧好有一個好美麗嘅圖畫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知唔知阿 Leon 啊阿關利安係咪啊？你邊個拖到佢隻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大家梗係以為梗係迎春啦，係咪？老婆咪拖到佢隻手啦，係咪？但係唔係啊！其實佢每一次走嗰陣時，真係拖住啲婆婆咧上車嘅嚇，即係好有愛心嘅其實。嗱，即係我哋雖然有啲侍奉咧係知教會，但係有啲侍奉咧可能喺背後你係睇唔到，係咪？都想介紹俾大家聽，即係都要為佢哋代禱，同埋我哋呢個唔係佢哋嘅事工，呢個唔係佢一個人嘅事工，其實大部分都係我哋一齊嘅事工，係咪啊？甚至你話差傳，我去唔到咁遠㗎啦嚇，你嘅金錢禱告嘅支持咧，對一班喺外地打緊仗嘅宣教士嚟講咧，亦都好緊要。去到第13節、第14節咧，佢講到另外一樣嘢，點解我哋要參與呢啲侍奉咧？其中一樣嘢咧，佢話：直等到我哋喺眾人上真道同歸於一，認識上帝嘅兒子，得以長大成人，滿有基督成長嘅身體。佢第13節一開始已經講到咩啊？佢話：直等到我哋眾人喺真道上同歸於一，即係頭先我問嗰個問題，究竟成長係個人嘅事啊，定係關乎大家嘅事？我相信呢度都其實好明顯地講緊咧，其實唔係淨係一個人去成長咁簡單，我哋想係一齊去成長。佢甚至咧，佢建立身體咧，佢用一個小孩子嘅比喻。咁
咁我相信咧喺呢度大家都知啊，嚟嘅一間教會或者你初信嗰陣時咧，其實都好似小孩咁。但係呢個唔係神最終嘅心意，佢最終嘅心意咧，想我哋咧真係去到後邊同歸於一。咩叫同歸於一咧？其實喺以弗所書嘅4章，佢呢一章嘅開頭咧，佢已經講，亦都係有一段經文咧，相信大家都好熟，係咪？佢話咧我哋為主嘅緣嘅被囚嘅勸你哋啊，既然蒙召點啊，行事為人咧就當與蒙召嘅恩相稱啊！呢句説話大家聽過好多次啊。我哋蒙召嗰陣時有冇同蒙召嘅恩相稱咧？我哋受咗神咁多恩惠，去 call 我哋作為使徒，甚至去 call 我哋出嚟侍奉，我哋有冇回應佢咧嚇？跟住第2節佢話到，凡事謙虛溫柔忍耐啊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絡，竭力保守合而為一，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，係咪？呢個咧都係講到其實我哋真係要眾人一齊竭力去保守，係呢個合一咧，其實喺教會講過唔少次嘅，係咪？其實都係想我哋咧脫離咗小孩嘅階段，進入成熟嘅階段。咁點解會脫離小孩？大家都明咯，小孩都好容易俾人呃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比較天真啲啊。甚至聖經下邊第14節講到咧，唔好俾各樣嘅詭計啊、法術啊、邪説之風搖動。嗱，大家諗下小孩，其實我哋有冇俾人搖動？有時因為我哋俾人搖動，因為我哋唔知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天真得滯。你作為父母有冇啲即係同小孩玩嘅經驗啊？係咪啊？我記得我個女細個嗰陣時候，即係好多好玩嘅細路，好單純喎，成日玩個魔術，真係以為好勁喎，一變二嗰啲咧嗬，佢隻細路仔喺呢度突然間變咗喺呢度咁啊好開心好得意啊！而家梗係覺得我好低能係咪？真係都知你做咩？同埋有時我哋玩下啲吞筷子嗰啲啊，即係梗係唔好學啦！我覺得好犀利啊！哇，成支嘢吞喺冇，其實擺咗喺隔離啫嘛。即係細路仔就係咁容易，即係氹啦、呃啦嚇。其實我哋如果咧留喺一個好似細路仔嘅階段咧，即係面對呢個社會咁多，或者面對其實好多異端邪説咧，都好難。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摩門教嗬？摩門教其實摩門教有個名㗎嘛嗬。嗱，呢啲異端其實佢個名係好好嘅，其實唔係叫摩門教，佢叫咩啊？耶穌基督末世聖徒教會嘛，係咪啊？一個叫耶穌基督末世聖徒教會嘅教咧，其實佢唔係好信耶穌，或者咁講啦，佢唔係信耶穌，係就係嗰個救贖主。其實佢信嘅嘢好得意嘅，有機會大家可以研究下。佢信唔係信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救贖多啲啊，佢信反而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嘅禱告咧，作為一個救贖喎嚇，幾得意喎。甚至咧，佢認為佢哋即係個創辦人啦嚇，John Smith 即係約翰史密斯，比耶穌嘅地位更加重要。或者喺我哋華人社區咧，我哋未必接觸到摩門教啊。當然我哋都會接觸到耶證啦嚇，耶和華見證人會啦，喺我哋附近。但係如果咧大家即係喺華人社區咧，就多數接觸一啲咩啊？即係叫做敬拜祖先啊，係咪啊？佛教啊嗰啲啊嗬。其實我哋都係嘅，可能有啲觀念咧都錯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你傳福音就知啊嗬。即係擺個觀音，擺個關公喺度鎮住咁。你問佢有冇拜啊？拜完有冇用啊？嚇，冇喎，可能嚇。甚至即係我哋傳福音試過嗰個人，佢都話：我拜咗好多年都冇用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又冇安心，又冇成。其實原來可能好多呢啲謬論，甚至我哋有時信咗初信嗰陣時，我哋都有啲都未搣得甩啊！嗬，即係有啲舊嘅觀念都喺我哋度。咁好需要咧，即係用一啲聖經嘅話語啊，一啲教導咧，讓我哋明白多啲啊！即係唔好俾呢啲咁嘅異端邪説咧影響。我相信咧，即係叫我哋做呢啲，唔好再做小孩子。我哋要踏入成人，我哋唔好再去一個唔成熟啦。我哋要成熟嗰陣時啊，其實好牽涉咧，我哋喺神裏邊咧有幾大嘅追求。嗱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你真係信咗10幾年，或者信咗好長時間。你今日仲喺度講緊，即係你嘅祈禱嘅內容就係話神啊，俾我食餐好咯，俾我能夠今日即係有啲優惠啊，咁啊抽到張好嘅電影票就最好啦嚇。咁啊或者我哋呢啲簡單嚟講就係點啊？如果你今日咁耐祈禱都只係流於只求自己嘅益處，就唔係求別人嘅益處，嗰陣時咧你就會發覺，唉，即係點解好似靈命好似冇長進咁啊？
其實喺聖經裏邊就係叫我哋點啊？要脫離咗小孩，要真係要踏入成熟嘅階段啊！咁甚至咧有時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去探訪、去傳福音喎？尤其是第一次傳福音嗰個經歷咧，應該對你嚟講咧係好震撼嘅，因為能夠關心到別人，因為能夠令到人哋咧聽完你咧信主喎，甚至同你一齊咧祈禱喎，甚至願意去分享咧你傳俾佢個福音喎。哇！嗰份喜悅咧就好似聖經講係咪啊？天上天軍天使都會一齊高興咁啊！你都會好高興係咪？所以咧，即係有時我諗睇服侍咧，大家睇得都明嘅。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係咪？千祈唔好講嗰句服侍係點啊？我哋幫教會做下嘢啦，我幫你做下嘢啦嚇。其實唔係嘅嚇，唔係幫人做嘢，係讓自己都能夠成長啊嚇。咁即係所以翻嚟主日咧就唔係話我嚟坐下啦嗬，好似參加啲去 gym 嗰陣時，我哋嚟坐下。如果你 gym 坐一年，你都唔會有身體會強壯嗬。即係阿 Anthony 應該坐唔少係咪啊？佢唔係淨係坐，佢喺度做出嚟嘅嗬，先至大隻。即係我哋都係嘅嚇。即係如果我哋坐喺度，乜都唔參與，乜都唔追求咧，其實我哋都好難去成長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個我諗其中一個秘訣啦嚇，我哋就係參與啦。咁最後咧，你話我哋點樣去裝備自己咧嚇？去到第15、第16節咧，佢咧其實喺第15節佢講咗好簡單，佢話唯有用愛心去説誠實嘅話，凡事長進啊，連於元首基督。跟住咧，全身靠佢聯絡得合適啊，百枝各按其職，照着各體嘅功用咧彼此相助，便叫身體漸漸成長，喺愛中建立自己。即係其實好簡單係嘛？聖經講到，我哋用愛心去説誠實嘅話，去建立人哋，去建立自己，去建立基督嘅教會。其實一個教會咧冇基督喺裏邊咧，我哋就即係都唔可以叫做教會嗬。即係亦都好難。我哋話我識啲乜嘢，我識啲乜嘢，即係好似保羅喺13章咁講係咪啊？我能夠説萬人嘅方言係咪啊？並天使嘅言語，但係點啊？如果我冇愛喺裏邊就點啊？好似鳴嘅鈸啊，唔係響鳴嘅鑼響嘅鈸咁啊？係咪？即係喺度嘈咯，得個嘈字咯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啊！如果我哋即係我哋都要用愛心去誠實去建立其他人，但係我哋建立嗰陣時，我哋有冇愛喺裏邊咧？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即係特別對於我哋嚟講啊，我哋要用愛心啊。有時你知喺呢個係喺教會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遇到一啲問題，就係究竟要點樣講俾佢聽咧？喂，你好似唔係好長進喎，你好似唔係好得喎，你好似唔係好夠勤力喎，好似睇聖經睇得好疏喎，冇乜點祈禱。用一個咁嘅講，其實講出嚟就好容易啊。點樣用愛心咧？點樣喺背後其實因為愛呢個弟兄姊妹嘅緣故去講咧？我相信呢個唔係淨係得即係牧師傳道人要做嘅嘢。相信喺你哋嘅生活裏邊，甚至家人、團友、朋友都有時會遇到呢啲嘢，係咪啊？點樣去鼓勵人？而裏邊有一份愛咧，我相信都好需要神嘅智慧之外咧，我哋都好需要即係有呢個愛心喺裏邊。我相信呢個係最難㗎啦，即係佢呢度咧特別提到，其實我哋咁樣做咧，因為我哋要做緊一樣嘢，就係教會係連於基督嘅身體係咪？即係我哋嘅元首係基督。你諗下，如果個身體唔係屬於元首冇咗個頭咁點啊？嗰條就唔係身體，叫做屍體啦，嗬。即係冇啊，鹹魚嚟啫嘛，其實嚇。所以即係我哋如果唔係喺將神擺喺首位，我哋去連於佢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嘅結果咧就好似一盤死水咁啊！特別呢度提到咧，其實我哋即係頭先都講過，我哋要百節各按其職係咪啊？照各身體嘅功用彼此相助。通常我哋喺教會成日都會講，我哋有恩賜係咪啊？神俾你有啲咁嘅恩賜。我哋有冇好去運用咧？被神去使用咧？我哋嘅恩賜有冇擺喺教會咧？所以其實保羅喺其他書信啊，喺無論哥林多前書，甚至羅馬書，佢都講到好多關於我哋恩賜嗰啲嘢，係咪啊？佢話正如我哋喺羅馬書12章佢提到，哇！正如我哋身體咧有一啲好嘅肢體咧都唔係一樣，都是一樣嘅用處啊！嗬，
呢個好明啊，簡單啊！我哋這許多人在基督裏成為一身，互相聯絡做肢體，也是如此。按我哋所得嘅恩賜各有不同，係咪啊？大家好明我坐緊喺上邊做 AV 啊嗰啲嘅弟兄姊妹係咪？我哋捉緊上去，見到嗰紮掣你都會頭痛啊！嗬！但係有啲人咧，你佢關心一個人咧，尤其是我哋教會好多嗰啲 I 人係咪啊？佢關心人咧唔係好識噶嘛，嗬！即係大家企埋喺度都唔知點樣尷尷尬尬咁啊！咁可能有需要一啲比較外向嘅人咧，係容易去接觸啲人。所以咧去到彼得前書呢啲大家都聽過耳熟能詳嘅經文，佢都話：個人要照所得嘅恩賜，彼此服侍，做神百般恩賜嘅好管家。神俾咗我哋喎，我哋咧即係知唔知呢啲恩賜係俾咗你嘅，賜俾你嘅嚇。有啲人某一啲嘢叻，但係另一啲嘢係弱嘅，或者調翻轉。大家知唔知自己嘅恩賜喺邊咧？即係我自己覺得喺教會裏邊咧，能夠用到咧就用，係咪？因為呢啲真係唔係我哋可能你話啊，我哋天生係咁樣嘅，但係我哋相信真係天生嘅背後咧，都係神所賜。去到今時今日，即係呢個年代2025年係咪？大家都講緊好多關於科技係咪？會唔會被科技取替啊？會唔會 AI 取替咗你？舊年咧，即係其實我1-2年前係咪？但係1年前都聽過，德國有啲教會咧已經係用 AI 講道啊，牧師都唔使其實，擺個片喺度。甚至舊年咧，日本有單新聞咧係喺瑞士，喺瑞士有間天主教教堂咧開始用咩咧 AI 做神父咧，要嚟做嗰個叫咩告解啊。咁你同個係啊，就係咁樣嘅咋係啊，擺部電腦喺度啊，咁啊擺部你入去個告解室度同佢講，我今日犯咗啲咩罪啊，得罪咗人啊，巴拉巴拉咁啊點啊？佢同你傾到偈嘅，係啊，嗰啲説話可能仲動聽過啲牧師講嗰啲嘢啊，神父講嗰啲嘢係識得安慰你。咁既然有，咁仲使乜要我哋？會唔會有一日咧 AI 真係可以取代晒咧嚇？呢個琴都唔使要啦，播 YouTube 都得啊。其實有時但係個神嘅心意叫我哋咧做人咧一齊返呢個教會咧，我相信都唔係咁嘅，即係真係要裝備自己去被神所使用，要我哋咧真係喺基督裏邊作為元首，我哋一齊聯絡，我哋一齊去服侍。即係呢裝備個緊要咧，大家都知嘅。如果你仲係唔係好識嘅，喺聖經裏邊咧，我仲係讀緊創世記啊，連出埃及都未到嘅。哇，咁唔得啦嚇！咁要勤力啲去讀聖經，甚至咧，如果有即係鼓勵大家啦嚇，無論係主日學啊、團契啊，都參與一班基督徒一齊去學習咧，好唔同。即係好似你出門口，大家試過啦嗬，出去旅行係咪啊？你都執齊晒啲嘢啊，叉電器啊，所有嘢係咪？如果你用起上嚟乜都冇嘅，都唔知點係咪？甚至咧，我記得有時即係有一個我自己嘅侍奉嘅經驗都係，以前喺香港我都有機會咧，同一班隊友出去侍奉嘅。咁咧有時我會喺幫手彈琴，有時幫手彈吉他啊咁啊。咁其實有時真係你知嗰陣時喺香港忙碌啊，唔係全職牧師又唔係成。咁有時叫起上嚟真係冇喎，唔知喎。突然間嚇，聽日要聽日到我啦，原來聽日要出啦，咁咪出咯。有一次去人哋間教會，咁又係喎，連彈咩歌都唔知喎。咁啊拿到原來彈呢幾首歌，哇未聽過喎，唔識喎。咁點啊？喺後邊都頂硬上用，我哋都知啊。阿 AK 有時都會扮彈咯喺度，係咪喺度？其實咁啊開始喺度，跟住喺度扮彈完之後真係幾肉酸啊！喂，其實你頭先彈咩咧？你都冇插線，我點知你彈咩？咁就因為我知道自己唔識㗎嘛，係咪彈錯費事插線啦？原來俾人知道咗。即係有時就係咁啊！呢啲咁啊，你唔做，你冇做好準備，冇練習就出去侍奉。有時就係咁樣，即係唔單止人哋啦嚇，自己都覺得語啊，自己甚至有時好似侮辱咗神嘅名添係嘛？我諗我哋今次即係我哋講緊裝備咧，就每一個信徒都有機會起碼都知道自己缺乏啲乜嘢，或者想裝備啲乜嘢。咁當然啦嚇，彭牧師頭先都有少少即係做咗啲植入式廣告。咁我相信一陣執事報告都會講。咁其實下個禮拜咧就有個一個叫裝備嘅訓練啦嚇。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張紙？應該咧，如果你入門口嗰陣時咧，嗰啲單張裏邊都夾住。咁下個禮拜咧有4個時段。
咁但係佢就係知報名報啲咩名咧？其實嗰4個題目咧，我相信都好啱我哋基督徒啊！包括咧，即係阿彭牧師講啦嚇，喺各個人生階段咧去侍奉神。無論你係 BB， 可能都侍奉到係咪？無論係咩年紀、咩階級、咩階段，你都可以去侍奉神。咁點樣侍奉咧？留翻俾阿彭牧師講啦。甚至有啲基本嘅輔導技能啦，阿萬師母會講啦嚇。有啲侍奉嘅時候會過度消耗喎，即係叫 burn out 啊嚇！侍奉得多，日日都係我嘅，餐餐都係我嘅嚇。我企咗喺門口1年喎，仲係我係咪？佢都會消耗。點樣可以避免呢樣嘢咧？甚至阿郭牧師會同我哋講咧點樣化解衝突啊！咁即係希望大家都祈下禱啊！邊個你覺得適合你咧，可以嚟報名啊！咁可以透過張紙報名，上網報名就得啊！咁最後咧，我都用一句説話啦。呢句説話係一個即係我聽埋啲非洲嘅言語，不過我揾唔到個出處。話咧 ，If you want to go fast, go alone. If you want to go far, go together。即係我哋基督徒想行得快咧，老實講啊，真係你俾我自己行，梗係行得快啦，嗬！即係楞住阿 Daisy 行到慢㗎嘛，係啊，又唔吹得又唔成㗎嘛。自己一個永遠都行得快，但係如果我哋一齊行咧，我哋唔係要行得快，我哋會行得遠。即係回想起施小斯係咪110週年，110年，即係一間教會有幾多個110年啦，係咪？同埋呢110年，即係神點樣帶佢哋經過？我 check 嗰啲資料咧，其實喺有一間三藩市嘅第一間教會咧，大約都係150年到嘅啫。係原來唔係好長嘅啫，即係喺華人教會喺美國嘅。咁我哋能夠有呢一條路，我相信咧，神喺當中，甚至好多弟兄姊妹咧，都付出咗唔少，一齊喺呢一個地方，一齊去侍奉，一齊去經歷神，一齊去成長，去建立基督嘅身體。願我哋一齊努力，好嘛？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天父，我哋感謝你。實在我哋回想起咧，你喺我哋人嘅身上，喺我哋嘅家庭、我哋嘅侍奉、我哋嘅工作上面嘅祝福係何等嘅大。我哋有冇你對我哋嘅呼召？我哋有冇咧與蒙嘅恩去相稱咧？將我哋都思想嘅時候，我哋要感謝你，感謝你帶領我哋咁耐以嚟嘅經過。願主你自己嘅繼續加力俾我哋，知道我哋自己各人喺你面前嘅恩賜，讓我哋能夠去服侍你、服侍教會、服侍我哋身邊嘅人。願主你祝福你自己嘅話語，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字，阿門。大家好，我係李飛君，紐約州執照心理諮商師，從事婚姻輔導工作好多年。有人形容婚姻好似浸一個溫水浴，水溫會隨住時間自然咁下降。如果想保持溫暖呢，係需要刻意去加溫嘅。婚姻研究發現，夫妻關係最困難嘅係溝通。點樣改善溝通？點樣喺唔爭執底下能夠處理大家意見嘅分歧？喺呢個夫妻營裏面，我哋將會學習點樣正面嘅溝通技巧同埋情緒管理。關係裏面好需要感受到愛。有冇聽過5種愛嘅語言？讓我哋一齊增強我哋愛嘅表達能力。婚姻關係離唔開原生家庭同埋我哋嘅下一代，因為家庭關係係環環相扣嘅。我哋會一齊去探討原生家庭對我哋嘅影響，同埋幼年、青少年子女嘅教養問題。喺呢個夫妻營裏面，我哋將會透過專題講座、真實嘅婚姻輔導個案討論，同埋小組分享，讓我哋對婚姻關係有更加多嘅亮光，喺愛同埋真理裏面將婚姻保養得更加好。期盼喺5月見到大家。好啊，大家好嗱。咁頭先咧呢個 video 咧，嗰位女士係李飛君女士啦，係我哋今次門徒家庭訓練營嘅講員。咁啊，嚟自號角角聲嘅。咁啊，請大家報名參加啦。咁係會喺 Memorial Day Weekend 嗰度舉行嘅。但係如果有啲咩問題咧，可以問我哋彭牧師，因為我自己都睇過嗰日嘅程序，我覺得都係好豐富嘅，有好多
events 啊，好多嘅講座，我諗都係美喺 CCUC 度講過，CCUC 度講過㗎。咁請大家踴躍參加。好，而家首先我要多謝戴牧師喺我哋當中分享上帝嘅話語。而家係歡迎新朋友嘅時候。如果你第一次嚟我哋教會嘅話，請喺座位度舉手啊！我哋想認識你。我嘅右手邊 ，OK。我嘅左手邊，樓上咧 ，OK， 全部都係我哋嘅好朋友啊。OK， 好，而家有少少家事報告。嗱，今年係聯合會110週年，咁我哋會有一個會做一個會友嘅通訊錄嘅通訊錄。咁為咗係紀念我哋嘅教會110週年啦，咁希望咧會友咧就需要預約呢個拍影相嘅時候、拍照嘅時候。咁有兩種預約嘅方法喎。第一係網上，第二係實體。咁網上咧，你個 bulletin 裏邊有個 QR code 你可以預約。但係如果好多公公婆婆需要實體預約嘅話咧，咁實體預約嘅日子咧係3月9號同埋3月16號喺個 gym 體育館嗰度咧，下午12點半至到1點半鐘，有人會係幫你預約影相噶啦。咁咧拍照嘅時候咧，會係主日3月20日同埋3月30日喺我哋 CCUC 嘅體育館舉行。咁請大家留意呢啲時間嚇。OK， 眾恩團契月會係今日1點鐘，培育中心培育1樓舉行，請團友留意。2025年事工裝備工作坊，咁頭先牧師都講過啦，咁我再提一提大家。呢個工作坊係為咗鼓勵同埋裝備所有嘅會眾去侍奉神嘅。咁係日期係下個禮拜6啦，3月15號，時間係9點30分至到1點半鐘。咁你哋 bulletin 裏邊咧應該有呢個報名表㗎啦。咁填上咗之後咧，可以擺喺入口處，有人會接收。咁咧係截止日期咧係今日嘅。2025年芝加哥短宣中心咧係舉辦咗個聯合祈禱會，係喺3月22號星期六，時間10點鐘，地點係中華友愛教會，請會眾踴躍參加。好。嚟緊呢個棕樹節咧，我哋教會咧係會舉行浸禮同埋轉會嘅。咁係4月13號啦嘅主日咧會舉行。咁我哋會有浸禮班係3月23日嘅主日，時間咧係9點至到10點鐘。咁咧如果有朋友想參加浸禮或者轉會嘅話咧，就請報名啦。咁個報名方法咧，咁可以同教牧同工聯絡。好，咁今日報告完畢，我哋請彭牧師為我哋祝福默禱散會。當喺祈禱熱先請大家暫時坐低先嚇。嗱，因為咧就我一陣間祈禱咧，我好想咧呼召弟兄姊妹，如果你係想起嚟服侍神嘅，我會為你祈禱。因為有一個咁樣嘅理論，咁剛才大牧師講到，我哋應該生受教訓，能夠明白神嘅意思喺我哋嘅身上。有個理論咧就叫大雁理論 Canadian Goose， 因為而家春天開始嚟啦，啲咧即係好多啲啲鵝喺度飛嚟飛去。咁佢就話咧，如果一隻鵝飛咧，飛得好近嘅啫，唯有一群鵝用一個人字形咁飛咧，佢能夠飛到好遠好遠嘅地方。而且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佢係因為氣流嘅緣故啦，又或者咧係嗰個帶頭嗰隻雁咧，如果飛得攰咧，就會第二隻補上嘅喎。於是咧喺一個咁樣嘅隊形裏邊，能夠使到成個群組越嚟越好，越嚟越飛得遠。弟兄姊妹，你有冇諗過，你其實喺教會裏邊係需要成為一個其中一員，讓我哋彼此嘅扶持。嗱，淨係一個人咧好攰嘅嚇，咁所以咧我係好想鼓勵弟兄姊妹能夠去起嚟嘅服侍主，因為今日大牧師俾我哋嘅信息就係呢一個。所以當大家仍然低頭祈禱嘅時候，我喺各位當低頭祈禱嘅時候，如果神喺你今年裏邊，大家低頭祈禱，喺你嘅心靈裏邊想鼓勵你，你話我願意今年去服侍主，無論係咩形式，我請你首先從你嘅位企起身。任何一個弟兄姊妹，你話我今年好想服侍主，請你喺你嘅位裏邊起身，我要為你祈禱。好，我哋見到弟兄姊妹開始起身，
唔需要每一個人去睇其他人點做。但係如果每一個人你話主啊，我嘅生命係你嘅，我哋好似聽見牧師向我哋嘅分享，要裝備自己服侍主。請弟兄姊妹企喺你個位裏邊，我要先為你祈禱。完全係你自己同神嘅關係。若有人服侍主，呢個係主所知道嘅，亦都相信有神加倍嘅祝福臨到你嘅身上。好，我哋祈禱，求主幫助我哋。主啊，我哋嘅生命本來就係你嘅，服侍主係我哋嘅恩典，係我哋嘅榮幸。主啊，我哋好願意將自己獻上，求主親自嘅施恩。每到每一個願意服侍主嘅弟兄姊妹獻上感謝，求主大大嘅使用佢哋。好，我請全會眾一同起身，一齊嚟領受從神面前嚟嘅賜福。請各位一同起立。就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同埋提醒，常與你哋眾人同在，從今直到永永遠遠。阿門。好，各位請坐。我哋今日嘅崇拜嚟一度，我哋會後可以彼此問安。